終於都輪到我哋廣東降溫啦！咁呢啲咁凍嘅天氣呢，就想食翻一碗熱辣辣嘅糖水。咁今日呢，就嚟整翻一個好絲滑嘅芝麻糊，特別係呢個配比啊，我哋飲完手腳都唔會凍冰冰，特別適合我哋女仔。睇完就快啲分享俾你嗰個經常捱夜同埋禿頭嘅姊妹啦！有破壁機嘅話呢，就超簡單啦，主要都係配比嘅問題。呢度呢，係黑芝麻60克。同埋呢啲黑芝麻啊係炒過㗎，炒過嘅黑芝麻咧就會特別香。花生咧就係有15克嘅，糯米咧就有20克嘅。呢個咧係攞嚟增加芝麻糊嗰個濃稠度。如果冇糯米咧，可以擺屋企煮飯嗰啲大米。紅棗咧可以擺4到6粒，同埋紅棗咧要係去咗核㗎嚇。因為我呢度個紅棗比較細粒啊，所以我就擺6粒。冰糖咧我係擺咗30克嘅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咁甜咧，就可以減糖。用破壁機嘅米糊功能，擺500毫升嘅清水入去咧就 OK 啦。呢個份量咧就係屋企呢啲碗咧夠有3碗嘅，最後擺翻啲桂花乾，咁飲起身咧就特別順口啦。入口咧係非常之綿密嘅，稍微帶少少厚重感。我覺得呢個甜度咧就係適中嘅。經常捱夜甩頭髮，作息又唔係好規律嘅，個胃又唔多舒服嘅朋友咧就可以試下啦。過關節啦！